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肥健啊。我發現咧好多香港買家想喺珠海買樓咧，都會問我幾個同樣嘅問題。第一個係咪現樓？第二個咧喺佢買嘅樓呢度往返香港方唔方便？第三個就係佢嘅日常生活可唔可以喺呢度滿足到嘅？咁同時咧又有幾點要求喎，就高性價比100零萬嘅細面積就最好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推薦一個樓宇啦，粵海實貴府，位於珠海金灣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先從呢個交通開始講起，睇到未？後面咧就係紅鶴大橋啦。喺呢度咧，去到人工島口岸咧，只要30分鐘咋。嗱，俾大家睇一睇，嗱，30分鐘就去到噶啦。咁唔單止係呢一度，如果你自己唔揸車嘅話咧，喺金灣華發商都咧係有直通香港嘅巴士，大概咧2個半鐘頭，150蚊人仔一個人。單程啊，如果雙程嘅話咧，係280蚊人仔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所以咧呢度嘅交通網絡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再睇下佢嘅生活配套可唔可以滿足到你嘅日常需求。航空新城位於西部嘅中心城區啊，如果將成個珠海西部比作呢個香港嘅話咧，咁呢度就係中環啦。睇到未？身後嗰度國際會展中心，成個西區最高嘅樓咧就喺呢度噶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嘅配套點解講話最繁榮嘅地方咧？你睇下，你嘅吃喝玩樂就喺呢度啦。金灣嘅華發商都，我相信咧，可能有好多個香港朋友係已經嚟過呢一度噶啦。咁如果你要睇 show 咧，去邊度咧？嗱，呢度藝術中心啊，好似悉尼歌劇院咁樣一個造型嘅，係嘛？如果平時咧要同小朋友話睇下書啊，嗱，前面珠海圖書館都喺呢度。咁如果話朋友過嚟要接待，點樣選呢？嗱，呢兩邊有2間嘅5星級酒店都可以安排上嘅。咁如果話平時咧要同小朋友出去露營嘅話咧，嗱，金湖公園啦、中新河濕地公園啦都冇問題。咁如果小朋友想運動嘅話咧，咁就金山運動公園都喺呢度周邊。咁其實咧，所有個配套等於都喺呢一塊集中嘅，所以講咧。如果將成個西部比喻成香港，咁呢度咧就係中環啦。嗱，通過大門咧，依家我哋入到嚟小區嘅園林啦。咁小區園林咧綠化係現代嘅一個設計啊。咁睇得出啦，成個小區嘅綠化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喎。佢有35% 嘅一個綠化率啊，而且咧成個小區咧係比較通透，好舒服嘅。咁呢度咧總共係有5棟樓㗎。咁睇到啦，小區入邊咧有好多嘅功能分區啊，唔理係休閒嘅，定係話俾小朋友咧去玩嘅咧，佢都係有嘅。你睇下，我哋行一行睇一睇。哇！小區通透風就係好大嘅啫，吹到人都喺度飄緊咁樣。佢依家呢邊咧係已經全部入住晒㗎啦。嗱，小區綠化可以睇到啦，佢呢個咧就係現成㗎啦，睇到嘅咧即係你買到係點蚊就係點蚊㗎啦。佢小區綠化咧做得比較好嗰個點就係佢嘅一個設計啊，同埋一個維護咧，相對睇真係比較唔錯㗎。你睇下。非常之綠啊，而且咧做得係好靚、好舒服噶。呢一個應該喺香港、澳門咧會比較少有啲啦。而且佢每一棟樓咧都係有架空噶，佢下面咧係有呢個活動嘅空間嘅。你睇下，仲有人喺度打乒乓波添。成個小區咧係13座樓嘅，咁佢咧係分3期開發嘅。咁前面嗰度嗱已經交噶，24年交嘅，總共咧8座樓。嗰邊咧係南區，係我哋嘅1期同埋2期。咁今日我哋睇嘅呢個咧係3期，亦即係我哋嘅北區。咁呢邊咧係有5座樓㗎。嗱，可以睇到佢嘅分佈咧，大概就係咁樣嘅一個分佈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啊，佢嘅樓間距咧都係會比較闊落少少嘅，而且嘅話咧，你睇下密度好低，居住起身咧就會舒服。而且咧，我哋頭先都感受過㗎啦，小區嘅通風咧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咁嗰邊係24年交樓嘅，呢度咧係25年交樓㗎。可以睇到上面咧已經有唔少人咧已經入咗伙㗎啦。
咁我哋咧依家就小區園林睇完啦，我哋想去睇下佢嘅板房，睇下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喺呢度居住。咁佢每座樓下面咧都係要有一個門禁嘅，即係要咁樣嗱側面入去。咁佢呢個咧就係現實㗎啦，實體樓嚟嘅。咁你買到之後咧，佢係點樣樣？呢個咧就係點樣樣嘅。嗱，依家上到嚟啦，咁成一層咧係2梯5伙嘅。咁佢而家再賣嘅面積咧有65平方嘅2房，有76平方嘅3房1衛，有89同埋91嘅3房2衛。咁我哋依家先睇咧91平方嘅3房2衛啦。咁一道門咧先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佢後期咧呢度係有門嘅。咁91嘅空間嚟講咧，呢個廚房咧算係 OK 嘅。但係咧佢就放唔落呢一個雙開門冰箱，因為呢個位咧佢單開門係可以嘅，但係雙開門咧塞唔落，一般咧都可能會塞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佢係一個傳統樹廳嘅位置，膠標咧就冇咁華麗嘅。嗱，呢啲咩玻璃啊、牆上咩嘅飾品啊，全部都冇嘅，乳膠漆白牆嚟嘅。咁我哋睇嘅朝向咧，同埋佢嘅景觀咧係一樣嘅，因為我哋依家喺實體樓上面啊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咧係可以望到海景嘅，前面嗰度咧就係大家好熟嘅呢一個保利天和啦。呢邊咧就係金灣嘅華發商都啦。嗱，嗰個好似悉尼歌劇院一樣嗰個就喺嗰度啦。我哋睇下個房間嘅空間先啊。佢呢一個咧2衛咧，如果話一屋嘅人住咧就唔使爭廁所。咁呢個咧係第一個房間，我哋睇下空間咧。其實如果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可能佢係算比較細少少啦。咁如果喺港澳嚟講咧，佢就唔算細㗎啦。咁公衛嘅話咧，中規中矩啦，反正就係用得冇乜問題，該有嘅全部都有。呢個就第2間房啦，睇下空間其實同第1間房咧其實差唔多好多，但係咧佢個飄窗咧你目前就得唔到嘅。呢個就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咧係一間套房啦。嗱，入邊你睇下，佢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設計啦，起碼唔會整到水到處都係。咁呢邊咧就係主臥嘅一個空間啦。咁佢個空間咧細咗少少，你做呢一個衣櫃嘅話咧，就可能只去學佢一個做呢一種開放式嘅衣櫃。你話要做嗰一種好實在嘅打晒嘅，就可能比較難少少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再睇下89嘅3房2衛嘅，嗱喺呢邊，我哋可以睇睇佢佈局啊。91嘅隔離咧就係77平嘅，佢呢一層咧係有2伙嘅呢一個76平嘅啊。呢一度有89嘅，89呢一個咧佢就自己一個入戶門嘅，門口呢個空間咧可以自己用。嗱，一嚟睇下啦，89，佢呢個咧同91唔同嘅就係呢一伙咧，佢係一個對流嘅戶型啊，佢有2邊嘅。嗱，佢係一個同傳統嘅樹廳咧又唔一樣嘅，佢睇嘅景觀咧同我哋91嘅咧睇嘅又唔一樣啦。嗱，去睇佢係望呢邊㗎啦，呢邊咧就望唔到大家可能話中意嘅呢個海景，但係咧佢前面嘅視野咧都比較開闊，因為前面起嘅呢個樓咧都唔算高啊，所以冇乜擋啊。我哋依家咧喺頂樓啊，示範單位做喺頂樓，就係為咗大家咧去睇呢個景觀咧睇得更加實在啲啊。咁呢邊就餐台位啦，兩邊窗一打開嘅話，佢係可以做一個對流嘅。呢個咧係佢呢個戶型比較好少少㗎啦。咁廚房咧同91比咧，佢就冇咁長，但係咧佢就方少少。咁一樣一個問題，放唔到雙開門嘅冰箱，你呢度就要放一個單開門冰箱，因為門喺呢一度。但係呢個廚房空間，我覺得都係夠用㗎啦。再嚟睇下房間有乜差。嗱，一到嚟先係一個公衛，公衛其實差唔多，呢個咧就冇飄窗啦。但係房間上面咧，呢個就細咗啲啦。嗱，呢個第一間房，呢個做辦公可以。如果話瞓人嘅話咧，係有少少屈質啊，有少少屈質。放咗床之後，可能落腳都難少少啦。咁呢度咧就第2間房，第2間房空間咧同91嘅確實又係爭咗啊，都係有少少細啊。再睇下主人房啦，佢呢個主人房咧就明顯大咗好多啦。一樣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嗱，呢邊係佢嘅呢個浴室，
呢個主人房明顯就大咗好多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再去睇下呢一個細嘅76平嘅。咁65平嘅兩房咧，因為已經賣咗個示範單位啦，所以係冇示範單位睇嘅。但係佢一樣係有貨嘅。咁接落嚟我哋再睇下76嘅啦。OK， 最後我哋再睇下76平方3房一衛嘅。入門咧依然係一個廚房啊，不過呢個廚房咧就細好多啦。呢個門都有少少細啊，即係我可能入去都有少少難。但係佢76平方做到3房，總價110萬左右，樓層唔同，價錢會爭少少，我覺得算係比較唔錯啦。你睇個餐廳位都已經算係 OK 噶啦，成個客廳我覺得呢個空間76平方做3房嚟講，算係對得住良心嘅喎。陽台又係俾咗你嘅，傳統嘅樹廳戶型。我哋睇下房間啊，房間咧呢個報告港澳嘅朋友應該會比較中意啊。佢房間空間真係唔算細喎，講真嘅。你睇下頭先我哋嗰個89平方3房兩衛，佢房間都冇做到咁大喎。呢度第二個房，嗰間係主人房，呢個第二間房。呢個房咧就用咗飄窗，飄窗上面咧搭床，所以咧佢係可以用得上嘅 ，OK 嘅。嗱，第三間房喺呢個位置，我哋睇一睇。呢個房咧就細好多啦。但係76平方3房嚟講，我覺得呢個空間算係 OK 噶啦。不過咧，佢就只有一個衛生間嘅，做咗乾濕分離，即係後邊咧你都唔使驚話兩個人爭洗手間啦。一個衛生間咧，就如果屋企住兩個人冇乜問題，一家三口咧早上可能就會要逼洗手間啦。咁呢3個戶型，你覺得邊個好咧？於海秀貴婦係粵系嘅國企啊，比華發咧最高個 level。咁呢度咧適合低成本以及上現樓即買即住，重視交通同埋配套嘅香港買家，90萬人仔就可以上車啦。咁以現時港車北上嚟講咧，性價比好高噶。咁如果有興趣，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哋安排實地睇樓。記住訂閱頻道。